我呢啲初出茅廬嘅人啊，都係揾翻啲中學時代嘅古仔拍下啦咁樣。咁之後就拍出嚟啦。咁希望大家睇完之後會喚醒翻以前自己青春嘅時候一啲事。都覺得哇，原來一個愛情可以改變到一個咁多人，甚至係一個病都可以令到佢好返，咁就覺得呢個題材幾正喎，咁就拍啦。希望都係觀眾可以留意6格嘅窗口，講述緊呢一單嘅偷竊案如何發生。咁我哋嘅觀看模式因為有別於而家可能大家會預想到嘅一啲觀看模式。咁我套戲就正就講其實結婚嘅恐懼啦，咁然之後就用一啲特別嘅手法去呈現恐懼呢種感覺。永訣呢個故事呢係由一個真人真事改編啦，做呢一個故事出嚟都係想大家可能關注一下精神病患者啊，其實佢哋真係唔會話係好難相處嘅啫。如果又係血腥殺人嘅，我使鬼你哋寫咩？揾班老屎忽寫好過你哋多多聲啦！就係你啲老屎忽啊，霸住啲位，我哋啲新進年學生先上唔到位咋。你哋係畢業啦，韓社咧我都幾中意呢個劇本嘅。咁咧，你姓關嗰邊嘅，我今日嚟咧係揀卒嘅。我見你個劇本幾好，啲對白邊個諗㗎？對白係邊個諗先？你講俾我聽先。一齊諗。一齊諗喎！我哋啲老屎忽唔會阻住你哋㗎，你放心啊！